家我梁志源波，我見到啲 comment 咧就話我肥，所以我今日要食個減肥餐。Go！ 餐大麵，我但係要走餐肉嘅，走麵、走湯，即係就咁蛋係咪啊？走蛋都走埋，餐肉、走餐肉、走餃、走麵，我淨係要交即係叫你會真係俾翻錢。即係你又餐蛋麵又走餐肉走蛋走麵先我寫，你啲嘢你講冇呢啲㗎。大嗰個冇咯。係啊，真係要俾翻錢你，真係唔係搞下就冇幫襯，真係俾錢你。我哋而家揾第二間茶記，我哋 S.O. 啊，我哋一做正當生意啊，唔係撈堅啊，合法時薪冇得，我哋就睇下呢間有冇先，我哋就睇下呢間有冇先，好，冇想問，冇想問，誒唔該，我想要火，我想要餐蛋麵，凍檸茶，但係餐蛋麵咧係走蛋、走餐肉、走麵、走湯，如果凍檸茶係走冰、走嘢飲、走飲管，定係用膠罐定係膠盒？即係要整呢個杯啫，買個杯啫係嘛？我買個膠盒咯，要買隻杯先。買個杯啫，我咪可以買俾你啊！係我想撳一落啊！如果你落個蛋就係，我最多買個杯俾你。咁買買個杯啫，照咯，照買咯。買個杯1蚊啫，嚇！即係點啊？照買咯。我買個杯冇所謂喎。幾多錢嚟啊？OK，多謝。環保餐，環保人士。我 very enjoy 我嘅減肥套餐啊！哇！就係索一索同體香已經都已經覺得哇好精神啊！精神！